各位朋友，你哋好！樂報我們講場係樂報嘅討論平台，現在進行一集直播嘅節目，有我余榮讓同身邊嘅鄭仲輝。係，余 Sir 輝哥你好，大大家好，亦都請阿輝哥咧同我哋啲老友講幾句説話啦。係，好多謝大家收睇緊我哋呢個直播，因為我哋呢個直播有幾個星期都唔準時啊，咁啊，希望大家回歸翻係星期四9點半鐘，咁啊希望大家睇嘅同時呢，按一按嗰個分享俾你嘅朋友，點讚鐘仔即係訂閱三部曲，有啲人做四部曲嘅，我哋做三部曲，都好多謝你多謝大家。呢一集都講近期澳門嘅市況啦。如果講到市況呢，普遍嚟講一定要講翻民生區嘅情況，因為喺博企入邊，由於個賭收仍然唔錯，咁啊賭錢贏咗又喺度消費，輸咗未輸晒嘅時候，倒不如食啲好嘢啦。所以入邊咧人頭湧湧嘅。咁如果講民生區一般嘅食肆呢，佢係似乎好咗啦。咁根據官方出嚟嘅數字，官方出嚟嘅數字而家精確過以前嘅，因為佢綜合呢有好多個來源嘅，即係佢哋嘅營業幾多啊，咁而且呢亦都有用電子支付系統計到個數字嘅。咁食肆呢喺上個月嚟講呢係進展咗17%，即係個增長係幾好嘅。咁當然啦，2月人哋話係接住呢個農曆年啊嘛，咁但係17%，你話接住農曆年啊嘛，咁點解零售又跌呢？零售啊跌咗大概9點幾個 percent 喎，即係1成咁上下啦嚇。咁似乎真係榮辱互見啦。食肆呢好翻啲，咁大家啲食肆嘅老闆都變咗有個希望啦。但係零售業咁慘嘅時候呢，變咗呢又可能我哋見到結業潮啦。嗱，我哋一聽見有啲超級市場都先後話結業啦。咁其中一啲咧傳出話佢嗰個租期到，但係佢租期到啫。如果佢營運係好嘅，佢會續租啊嘛。咁佢租期到，換句話嚟講咧，佢2-3個月之前咧已經醖釀緊，可能唔續約啦，係咪？嗱，我諗咧就即係你啱啱講咧統計嘅方法咧，因為而家好多都用電子化，咁啊即係俾錢啊，你推算到大概現金有幾多，電子有幾多。呢度呢，我諗呢，就上個月啦，上月2月份呢個餐飲係高咗呢，我哋應該睇翻係環比同埋同比嘅問題嚇，因為呢，即係春節呢，多咗乜嘢客呢？多咗香港客。香港客呢，就佢哋呢，就唔會話個個一嚟到攏個頭入去嗰啲度假村嘅度假中心嘅，即係嗰個綜合體嗰度嘅。佢哋好多時呢係識途老馬，食斬料啊！係佢哋直情係知道，我哋由佢老豆開始帶佢嚟澳門玩呢，去嗰度食嘢食到而家㗎啦。咁所以呢，即係好多呢都會旺咗一啲嘅食肆。此其一，此其二呢，我睇呢就而家呢即係食肆係開多咗嘅。係咁樣食肆既然開多咗，必然有佢哋嘅推廣嘅方法，令到呢更加即係個營業額係整體，唔係某一間整體咧會高咗嘅。我又見呢一雞死一雞鳴喎，食肆我都好留意嘅。有啲結束咗之後呢，冇幾耐又開翻。嗱，有一間呢啱啱結束嘅賣食物嘅咁新嘅又喺度裝修緊啦。始終現在呢，即係大家呢都係將個眼光做生意嗰啲人。啱啱你講嘅就係話零售就跌得好慘啊，9點。我亦都留意有啲報貼係好冷清清啊。嗱，其實呢個零售呢，其實不斷喺度跌，由金銀珠寶化妝品呢啲高價嘅嘢開始跌嘅。咁而家跌到其實呢，其他嘅民生百貨都跌啦。嗱，你睇超市就係啦。咁啊，既然超市都話要結業嘅，係唔係即係除咗餐飲嗱？我哋即係咁分啦嚇。超市屬唔屬於餐飲呢？有餐飲嘅部分，但係亦有非餐。政府講個餐飲係真正飲食牌嗰啲嘅。咁所以呢，即係形成咗呢澳門嘅情況呢，好多嘅以往唔係做餐飲嘅，而家都可能呢，即係涉足餐飲，甚至乎將佢原來嘅一啲
唔好，即係而家認為大市唔好嘅生意結束咗去做餐飲。嗱，我哋分開嚟逐樣拆解啦。咁啊，食肆好咗呢，有目共睹啊，因為你經過見到啲食肆呢，即係人頭湧湧。但係零售差咗呢，即係都分析個原因啦。咁啊，正月嚟計呢，買衣服鞋履嗰啲係少一啲嘅。雖然唔係一定新一代話鞋聲，但買鞋嘅呢，有啲年尾買咗，佢喺呢個正月，即係我哋嘅新歷2月係少咗嘅。買服裝亦都係少咗，呢個可以理解。但係至於其他嘅零售呢，例如藥房佢都淡咗。咁呢個呢，就可能現在呢，就冇咁多大陸人嚟到澳門係買藥翻去。以前呢，見到啲藥房人頭湧湧嘅現象，似乎而家不復見喎。老實講啦，過咗疫情之後，即係大家都以往呢，尤其是喺疫情之後即係即係好短時間啦。嗰個賣藥嗰啲呢，就係好生意嘅，因為呢，你記唔記得某隻牌子嘅傷風感冒藥賣到要限銷斷貨？你即係傷風感冒你都買唔到嘅。咁想逼你都理唔到。所以呢，呢段時間呢，就係好旺嘅。咁離開買咗理唔理都好啦嚇。咁買咗你都會買下其他嘢，佢一會說服你噶嘛。好啦，而家變咗呢，呢段就過咗喎。仲有一樣嘢，喂，嗰啲而家流行嘅嘢呢，似乎呢啲所謂藥房賣嘅藥呢，未必止到咳喎。即係呢個老實講係咪？另外一個呢，即係大頭嬰兒嗰個陰影似乎啲人已經忘記咗啦。咁再冇咁多人喺澳門搶購奶粉啦。呢個全世界都冇啦。以往即係搶到日本搶到喺香港、澳門大家都知。有一個疑問，我而家都即係想請教阿余 Sir 嘅。其實呢，而家嗰個所謂我哋嘅零售嗰啲百貨類嘅呢，消費我講消費消費包唔包括係嗰個喺平台度買嘅呢個金額？我真係唔知道。現在講就一般店鋪嘅，就唔係話你買大陸嗰啲唔計在內嘅，係計澳門嘅店鋪，佢嗰個零售額係喺上個月跌咗咁多咁跌咗呢，可能亦都包括埋即係黃金珠寶因為有啲人都分析黃金價格比較高企，即係相對一年多啲，但係佢升咗成萬銀一兩，咁呢個呢，令到有啲人暫時卻步咁所以呢，即係而家呢，澳門呢，我相信呢，非黃金珠寶類嗰啲百貨呢，都跌得好交關。你睇見咁多呢啲嘅即係唔係外賣平台，即係嗰啲網購嘅取貨點呢，你就知道，喂，真係冧到好似個山咁嘅，一日幾大貨車去到。我見好多嗰啲網購嘅地方啦，唔好講話乜寶啦，因為唔止一間嘅。咁當啲貨車佢哋嘅貨嚟到門口嘅時候，哇，冧落去成個行人路都堵住㗎。所以呢，即係可能即係個消費力呢，或者係呢個消費嘅消費力冇減縮啊，我覺得係冇減縮到㗎。不過唔係幫襯本地啊。係啦，咁呢樣嘢呢，係有冇得掹呢？咁我睇就好難掹嘅。我又想拋磚引玉啦，拋出嚟大家諗。既然網購影響到咁大，咁係咪要諗啲辦法呢？即係包括喺呢度有啲稅收喺度呢？即係約略徵啲咧，又如何呢？徵啲，第一增加庫房嘅收入，第二呢，減少對網購嘅依賴即係作為若干嘅平衡。你知啦，而家某啲國家又話加稅都會影響咗個銷路啊嘛，係嘛？呢樣嘢呢，我相信有少少難度。所以我話拋磚引玉我唔敢話建議一定咁做，大家諗下點做呢？既然咁多，係咪起碼徵收個費用呢？你第一樣嘢呢，就美國曾經$86嗰個郵包呢，佢話要納稅咁，當堂美國3日之內就即刻投咗行，做唔到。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呢，就話
澳門同珠海太近啦，你叫佢入口要俾稅，咁我拎佢仲一大件事，佢翻咗去攞，順手食埋翻嚟，仲大件事。所以我諗呢樣，我唔係咁計嗱，我計咧我就會醒啲嘅啊嗱。如果嗰啲貨嚟到澳門，你同嗰啲澳門嘅門口代收網購公司計數就得㗎啦。咁包括咧嗱，我哋現在網購啲嘢係一個計重量，一個計體積啊，以大嗰個數額嚟計數。嗱，譬如棉花佢輕嘅，但係佢佔好拋大，啊！你以個體積嗰樣計，以高嗰個價錢嚟計。有啲一嚿鐵可能體積唔需要好多，但係佢重，咁你以個重量嚟計係嘛？咁如果係嗰啲代收公司咧，照呢個佢就打咗個數客人度，政府就信佢嘅譬如佢每件收運費係5蚊嘅，佢咪加多2蚊啊3蚊啊，加落去佢要同政府計數。咁而家高度電子化嘅，你要瞞政府唔易嘅。嗱，因為咧你仲有一個問題咧，澳門嗰個對外貿易法咧，亦唔係咁樣即係譬如你帶幾多貨，唔喺呢個貨值以上嘅，你唔立得。當然要做就要收法㗎係啦，你要收法。啊但係我諗現在呢個形勢咧，我覺得就唔會咁容易啊。因為你如果而家唔收法咧，呢啲嘢喺度漸進緊嘅，越嚟越勁嘅。你早做就好啲，咁唔係一定話要咁收法咁收法或者你有個更好嘅方式咧，即係我係拋磚引玉嘅啫嗱，我諗咧，即係呢樣嘢咧，不如我即係好老實講，當搞得嚟咧，澳門啲百貨嘅公司咧已經執晒笠㗎啦，即係你到時想買嘢都嗱，事實上一樣嘢咧，會增加咗嗰個費用咧，就當然係對嗰個消費者係加重咗負擔，亦似乎係懲罰緊佢對外嘅購買，似乎但係如果你加個細數咧，嗰個消費者唔覺得係乜嘢嘅，係嘛？但係亦都平衡咗少少。但係幫唔幫到？因為收咗呢個數，佢會幫襯翻澳門咧。嗱，呢個我哋佢會諗佢會視乎價格會考慮啦。咁咧，因為現在有啲零售都好啦，俾啲客人講，喂，佢賣嗰啲網購貨嚟嘅喎，我使乜幫襯佢？嗱，呢啲係自己做衰自己。我希望店鋪自己入貨咧，就唔好就咁喺網購算數，入啲精啲嘅。如果唔係，你情願真係做唔掂嘅話，你誒離開呢個行業，好過你整衰呢個市。不過咧，即係而家咧就真係好難講啦。即係嗱，以往咧就話，誒呢啲貨都係內地嚟嘅，咁所以咧就即係又平，品種又多，但係唔夠最煙喎咁樣啊！我哋要買韓國貨，但係而家大家都知道，呢個網購不只限於喺內地，呢個網購已經係世界各地。你喺巴黎睇中件嘢咧，有人喺巴黎接單，你喺巴黎寄嚟都得嘅。嗱，呢個事實上咧，而家係一個世界村，所以我就拋磚咧，即係希望大家要注意網購咧，無論佢係買邊度嘅貨，但係佢等於將入口免咗稅啊！呢個係衝擊到整個政府同埋市民佢一個生活嘅模式嘅。我諗仲深入少少講咧，免即係個入口稅都未必係即係佢一個即係主要收入，係個盈利稅啊，即係嗰個叫所得稅。嗱，其實好多鋪頭佢開間鋪頭喺度，佢正式去報稅嘅，佢有盈利噶嘛。咁佢啲貨入咗嚟，雖然可能係喺呢個入口稅之內嘅，唔需要嘅，但係佢因為咁樣做到生意，咪有盈利個所得稅咯。但係嗰啲代取網購貨嗰啲公司咧，佢係賺個運費嘅啫。而嗰啲商品咧係俾內地嗰啲不同嘅單位賺咗錢去喎，佢又冇俾所得補充稅俾我哋嘅政府喎，係咪啊？但係咧，澳門就係咁嘅。老實講，大家都會認為，唉，你啲濕碎啦，最緊要個賭收夠係嘛？即係呢個。所以中小企咪難捱。所以中小企已經係被排除咗喺呢個所謂個利益之中啊！即係而家你澳門你唔覺得咩？即係已經分開兩個世界啦。我其實唔止兩個世界，但係我粗分佢兩個世界，一個係同博彩、旅遊呢一類嘢有關嘅，呢啲呢，而家就覺得非常滋潤嘅。但係連演唱會都唔錯。係跟住出邊嗰啲呢，
就因為好多其他嘅衝擊而係不可抗疫嘅，佢做唔到，佢冇咁嘅能力去對抗佢嘅。呢啲唔好話坐以待斃啊！而家喺度真係吊緊鹽水嘅，事實上。有啲要求高嘅，即係嗰啲演唱會要求搭個景要靚嘅嚇。咁佢唔係香港運晒啲嘢嚟㗎，鬧教啊嘛。佢一早急定㗎啦，因為佢 book 嗰個場，而家呢，我哋講緊嘢嘅時候3月，佢已經預咗年底或者明年頭㗎啦嘛。咁佢同嗰啲會展嘅製作公司又夾好咗嗱，我要個台設計咁嗰個 floor plan 俾埋你咁澳門公司去製造，佢亦都唔可能將呢啲嘢喺大陸揾人整晒走嚟澳門，大陸走嚟澳門搭建，所以有啲嘢呢，仲係本地人有少少空間嘅如果你乜嘢呢都網去搞掂嘅話呢，即係澳門人連個口飯都難食㗎啦。嗱，其實咧，即係會展，我就對呢個行業就唔係好熟悉啊。其實澳門嘅會展行業，如果真係能夠留翻多啲職位俾澳門人，咁當然澳門人自己都要自強啦。係即係呢個唔好話，因為我有呢個身份嗱，我即係呢樣嘢真係奉勸翻即係本澳嘅人啊，唔好話我有呢個身份上我請先啲，唔好。你一定要有呢方面，你係有個價值喺度，即係你係努力過人哋，你係識嘢過人哋，你係能夠即係做到好多嘢嘅，咁你先有價值。唔係因為你有澳門身份證，你就變咗呢，你係優勝，唔係咁樣嘅。輝哥，你去參與過一啲大型嘅展覽會啦，包括好似粵澳名優產品展啊咁你見到搭嗰啲台美輪美奐嘅喎，成個牌樓咁，甚至一個展場可能其中個分場成1000平方英尺嘅喎，係嘛？咁立體嘅咁呢啲都係澳門嘅人搭落去㗎嘛。嗱呢啲其實亦唔係純粹澳門人做嘅，係，但係澳門係為主嘅。我呢就你講到呢度呢，即係因為你冇牌照，唔俾你喺度搭㗎嘛。澳門呢就嗰個即係個展銷嗰個行業呢，其實就越嚟越做得大嘅。因為呢，以往我見到即係幾個地方嗰啲即係展覽我都會而家少咗，以往經常去嘅，包括香港啦，包括喺廣州啦，睇到佢哋呢係即係哇，點解佢搭到嗰個展館，即係個展場咧咁靚、咁大規模，哇，好高啊！你知道嚇？而家慢慢睇睇下，澳門唔係話即係自己話自己好定唔好，其實澳門而家亦步亦趨，部分呢亦係做得即係有啲即係講超越咗某啲地方。你見到過年或者聖誕一啲嘅花燈包括一啲嘅議事亭前地有啲火車列車咁喺度氹氹跨喺度轉嘅喎，係嘛？即係整得係好硬淨、好靚㗎，係嘛？嗱，我就唔知道呢啲製作或者設計或者喺個裝嵌呢，澳門人喺上邊佔咗幾多份額我唔知㗎。佢由澳門嘅公司去競投嘅，而容許呢，即係某啲嘅嘢係幫襯人哋度整，咁當然佢有個比例嘅。如果你做得唔好嘅話，佢唔收貨㗎嘛。你都按照大家嘅合約協定個內文去做嘅。所以咧，即係呢個行業咧，嗱，我哋靜靜地喺度起緊一個變化。即係好多人如果唔係喺呢個範疇裏邊嘅人咧，唔知道原來咧澳門嘅會展咧係非常興旺嘅。係嗱，有樣嘅搭建，我覺得你都認為澳門有效率嘅呢個就係每年賽車喺整個賽車跑道圍繞住佢嘅所有有關嘅嘢包括防撞欄或者邊度要整啲架顯示牌效率係咪好高？因為要將妨礙公眾嘅嗰個程度降到最低㗎嘛。我哋其實咧就講緊即係澳門嘅餐飲同埋外賣係咁其實咧即係而家餐飲同零售零售我咧就見到咧，依然而家係存在咧，就喺北區嗰個餐飲仲係比較難做嘅。即係佢難做在邊度咧？佢係有生意，但係個價錢咧，即係講真係唔成比例嘅。佢點樣唔成比例咧？你大概諗到佢幾多錢租？你大概諗到佢最低嗰個人嘅人工有幾多？但係佢所賣嗰件產品嘅錢咧，即係個價格同珠海相差唔到20%。所以呢樣嘢呢，
都係澳門即係以後呢個餐飲嘅即係難捱嘅地方啊！啊，但係有啲勤力嘅嗱，我都見到咧，我哋呢度錄影嘅附近有啲燒味飯，19蚊，19蚊嘅燒味飯，珠海都買唔到單行啊！啊，雙拼咧，佢係加多少少錢嘅啫。係啊，雙拼佢唔係話將佢原來譬如叉燒減少兩個叉燒俾雞定，佢唔係㗎。雙拼就加多你再拼落去。即係4件叉燒加2件雞翼，就唔係2件叉燒1件雞翼。咁另外你睇到嘅喺2至5街附近有啲燒味檔，係講街檔唔係鋪頭啊，仍然係好平嘅。燒肉啊、雞啊，或者買雞翼，雞翼有豉油雞翼啊，咁都係比較平嘅。啊，我可以話呢啲地方你去斬白切雞，大嚿叉燒唔一定貴過珠海啊。係，所以咧即係話澳門人咧有好多都醒目嘅，即係尤其是去慣街市啲人咧。即係有時我又覺得有一種個意識上呢，係即係有時大家真係清醒少少。好多人住近住即係珠海嘅啦嚇，澳門嗰邊即係譬如台山啊、祐漢咁樣，佢哋會覺得我不如行過去。其實你行翻轉頭，你可能去二字街買嘅嘢呢，係平過上面都唔出奇㗎。不都要為民請命啊！咁啊，坊間好多中小企就話都多謝政府又推出呢個消費大獎賞，咁啊使2點去到蚊嘅億啊，唔夠3億啊，即係嚟推動。但係佢哋呢，就恐怕呢個推動呢都係極其有限嘅。佢哋呢係衷心希望政府係一個代管者啊，唔係屬於政府啊，係將我哋嘅錢、市民嘅錢居民嘅錢拎翻啲出嚟係喺呢個電子消費優惠計劃度，係俾大家8000以至更多，係正式谷下嘅市，亦都令到大家開開心心。咁你同唔同意？我唔止同意啊！我講出嚟，政府可能仲加頭痛啲啊！我覺得呢一樣嘢呢，係有必要係連貫落去，好似派現金現金分享一樣。因為點解呢？你而家澳門嘅情況呢，如果你想澳門嘅本地嘅生活即係正常，即係好翻啲啦。而家其實係咪唔正常？當然唔係。高收入嘅人、中收入嘅係不少嘅，但係我哋唔能夠唔記得低收入嗰班人㗎嘛。係嗱，至於有啲人提出呢，又話邊啲人唔好俾佢現金分享，我都講過呢啲扣減人一定引起社會分化。於是呢，真係我喺網上見到社會分化啦，話邊個大陸仔提出大陸出世嘅嚟到澳門，佢冇應該有咩電子消費優惠公務員唔應該有啊，佢高薪講過啦，啲人話做銀行都唔應該啦，佢咁高薪，教師都唔應該。我覺得唔好扣減人哋，有啲有嘅呢，一齊就皆大歡喜。特殊嘅嗱，好似早幾年定嘅呢個央積金，咁就話要居澳有183日，呢個我同意嘅。你後來定嘅可以設個限，已經俾開嘅呢，你唔好再搞，唔係真係社會分化。喂，你大陸仔嚟啊嘛，唔俾你啦喂。你又有錢嘅喎，你公務員啊高薪啲，唔應該咁樣分係嘛？應該好似幾年前一有啊大家有係嘛？即係除非你話庫房唔掂冇得講，庫房掂嘅時候呢，即係8000咪8000啦，8000認為多咪分2次咯。今次4000下半年4，有一次都試過下半年加碼，你記唔記得？我記得嗱，其實呢，即係以澳門現在嘅狀況呢，即係現金嗰個消費券呢。係我睇到嘅，即係我自己亦思考過啦。係目前呢，可以將澳門現在疲弱嘅啱啱我哋講嘅餐飲同埋零售呢，可以將佢呢，即係少少刺激一下嘅。其實你話係咪好大刺激呢？唔係好大刺激。但8000蚊呢，我認為係多少一啲作用啊？你應該同意有絕對有作用。好多謝輝哥。